Hello，各位網友好啊！又到我休閒小生出場嘅時候啦。今晚我會煲湯。呢輪啲天氣凍咗好多，啲傷風感冒都好犀利，大家真係要保重身體。但係如果唔好彩中咗招嘅話，你哋啲咳好翻未呢？如果拖拖拉拉都唔斷尾嘅話，我今日呢一個嘅鱷魚肉淮山百合豬展湯就啱晒你哋啦。記得唔好行開，花幾分鐘嘅時間睇埋我今日條視頻啦。喺我分享之前，請大家免費訂閱我休閒小生嘅頻道，仲有撳埋個鐘仔，當有新片上架嘅時候，就會即時通知大家噶啦。嗱，我呢度咧大概有80克嘅鱷魚肉乾啦，咁另外仲有淮山百合同埋其他嘅藥材湯料。咁我會先用清水浸咗呢啲嘅湯料先，因為大凡所有嘅藥材都會經硫磺焗過嚟防止昆蟲滋生嘅，而硫磺對我哋身體係冇益噶，所以我哋要用清水去除咗啲硫磺。咁大概浸佢15分鐘啦。嗱，呢個湯呢，我會加入適量嘅蘿蔔、粟米同埋番茄，令到佢嘅味道更清甜，同埋營養更加豐富㗎。而家就等我先嚟處理咗啲材料先。嗱，跟住呢，我哋要將幾樣材料飛水，豬展同埋有2隻陳腎，栗子同埋鱷魚肉啦。我哋用凍水加熱飛水，而家去飛水。嗱，而家沖洗翻啲材料嘅先啦。嗱，咁就搞掂，可以備用㗎啦。而家所有嘅材料都預備好晒啦，我哋將啲湯料加晒落個煲嗰度，準備煲湯。好啦，搞掂晒，而家開始煲湯。2個鐘頭之後，我哋再返嚟。哇，好香啊！試一試味先，加半茶匙鹽。OK， 筆碗過嚟先。我今日呢一個嘅化痰止咳、預防氣管敏感同哮喘嘅鱷魚肉淮山百合豬展湯又搞掂啦！我休閒小生喺呢度祝願各位網友身體健康，日日飲多啲湯。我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啦，希望大家鍾意啦。嗱，至於各樣湯料嘅詳細份量呢，大家可以喺我視頻裏邊嘅內容部分就可以揾到相關嘅中英文食譜噶啦。如果大家鍾意我今日嘅分享嘅話呢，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將個視頻分享出去。多謝大家嘅支持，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